大灣區買樓靠搶，有人提前幾年落成已金，但係而家連間屋都未見到，到底有冇咁誇張啊？Hello，大家好，咁我哋今日咧就喺呢個肇慶新區華僑城燕湖畔天悅嘅11棟嘅對面嘅。咁我哋今日要過嚟拍呢度嘅原因咧，就係近期咧又有啲粉絲問我，佢哋話咧，大鵬哥啊，呢個燕湖畔嘅11棟咧，近期係咪準備開賣啊？我見咧好多人話可以落成現金去訂房喎。咁其實呢個問題由24年咧就已經有觀眾問過我㗎啦。咁到今時今日咧，仲係有好多粉絲去問呢個問題。所以今日咧我就決定咧同大家解釋下呢件事。咁我哋首先嚟睇睇呢棟樓現時嘅情況先。咁大家通過呢個航拍視頻咧就可以睇到，其實呢一棟樓咧就係仲未復工嘅。我今年咧亦都未有收到呢棟樓復工嘅消息啦。咁點解話咁多人話要落訂去等呢棟樓開賣咧？其實呢個問題由24年開始就存在㗎啦。因為當時好多人睇完呢個屋苑之後咧，就覺得當時嘅364平方嘅大戶型咧就係真係好靚喎，但係佢個面積咧真係太大啦，好多人就接受唔到。然後好多人咧就喺啲經紀嘅介紹下咧，就知道呢一棟樓咁佢係有兩個戶型，同樣都係望到景觀好靚嘅。咁一個就係194平方，一個就182平方。咁好多人了解完之後咧，咁啊諗住係喎，咁呢個面積咧，好似係更加適合我哋去使用啦。咁啊，最緊要係佢個景觀依然都係咁靚。咁樣好多人就問啲經紀咁樣點樣解決咧？咁當時咧，好多經紀去問呢一個發展商呢一邊咧，咁發展商嘅意思咧，都係話會準備賣㗎啦。咁好多人同客戶溝通完之後咧，大家就喺度諗，因為呢一棟咧就係得個20幾層高，佢一層係得兩戶，咁個個客戶咧都想我買得咁大間屋，咁梗係買高啲啦，咁啊望景觀靚啲啦。咁一計落條數，咁實際高層靚景觀嘅話，咁計埋就得個20零套，因為人人都想要10幾樓以上啦。咁點算咧？咁啲經紀就諗住，既然咁多客戶鍾意，咁佢又就嚟開賣啦。咁不如咁啦，你哋落住誠意金喺呢度先，到時一開賣，我就幫你哋搶啦。咁其實呢個出發點咧就係冇錯嘅，因為畢竟嚟講，佢真係比較受歡迎，而且樓層唔多。咁咧就好多嘅粉絲朋友同埋觀眾咧，就喺呢經紀人嗰度咧就落咗呢個誠意金，委託呢啲經紀人就幫佢哋到時去搶呢個燕湖畔嘅11棟嘅單位嘅。咁後面問題就嚟啦，因為呢個國內嘅房產市場唔係咁好啦，咁呢個華僑城咧就一路都拖住呢一個11棟係冇動工嘅。咁樣咧就我唔知嗰啲經紀後邊咧咁點同呢啲粉絲朋友同埋觀眾去交代呢樣嘢啊？咁我要講嘅咧就係，咁點解今年咧又話有啲人翻出嚟話呢一棟樓準備開賣，咁可以收呢個誠意金幫你去搶咧？咁係因為今年咧就有消息講啦，就卡樂星球準備復工啦。咁可能佢哋就係諗緊，咁卡樂星球復工啦，咁呢一棟樓應該都快啦。咁可能佢哋係為咗同之前嘅粉絲有個交代啦，或者就係希望幫鍾意呢一棟樓嘅粉絲喺今年搶到呢一棟樓嘅單位咯。咁呢個收誠意金嘅問題咧，我唔知點樣去評價佢對與錯。因為佢呢個出發點咧就係好嘅，只要佢如果話同你搶唔到單位，佢冇話唔退返誠意金俾你，咁佢喺操作上面咧亦都冇乜問題。因為畢竟係出發點係好嘅，所以我唔想去評價呢樣嘢。所以關於呢個問題咧，你哋自己去考量啦。我都唔知點樣去講。
因為畢竟都係一個願打一個願挨咯。佢又冇話呃你啲咩嘢嘅。但係我自己咧，就係順便喺呢度同嗰幾個粉絲講，你亦都唔好話嗌我幫你攞誠意金去搶呢個單位啦。因為我咁耐以嚟咧，我對發展商講嘅嘢咧都係抱懷疑嘅態度。即係我嘅意思都係要每一樣嘢要落實咗，我確定咗，我先敢做嘅。我最驚咧就係，如果我收咗你誠意金，我幫你搶唔到呢個單位，我到後面我唔知點樣同你哋交差，我過唔到自己嘅關，冇辦法畀到交代大家，辜負咗你對我信任，我呢樣嘢係接受唔到嘅。所以咧，呢啲單位咧，我只係有確切消息，我先會通知你。你亦都唔需要話畀誠意金畀我，我係唔會收嘅。咁好啦，咁我哋今期呢一個鹽湖畔11棟嘅問題咧，就同大家講解到呢一度啦。咁都係多謝大家肯嘥時間聽我喺呢度發噏風啦。如果大家仲有關於呢個肇慶房產方面嘅問題要諮詢我嘅朋友，就歡迎大家掃碼加我呢個視頻右上嗰個微信，或者直接撥打我呢個國內嘅電話聯繫我㗎。肇慶大房哥，專業賣好房，我哋下期見。